我已經同大家講過好多次㗎啦，真係唔好同朋友做生意啊！呢度呢就真係到啦，嗱就係呢條友啦。當時喺美國讀完書翻嚟呢，就話同我一齊合夥做生意，跟住呃我幾十萬，話一齊做呢個新媒體公司啦。哇！你咪亂講喎，你而家有粉絲，你講嘢要負責任㗎喎。呢3年咁多大鑊嘢，你仲有啲乜嘢驚啊？不過今日仲大鑊，你做人老豆，後面幾十年呢，仲有幾多大鑊嘢你嘆啊？你咪嚇我啱啱先做老豆啫喎。你睇睇我細個嗰陣啲相啦。呢個究竟係你家姐？係家姐。你知唔知父親係咩啊？父親呢就係後生嘅時候呢做牛做馬，老咗呢盼你有出息，盼你好嗰個。父親呢係一世人心甘情願犧牲自己。如果飯台上面有好食嘅餸呢，媽媽係會選擇一直往你個碗裏邊夾餸，而爸爸呢係會選擇唔食。無論遇到咩情況同埋困難呢，爸爸都會拼盡全力將自己嘅仔女呢舉過頭頂。呢個先對得住爸爸呢一個稱謂啊！得啦，知啦，淨係識個講，今日空手嚟啊！個梗係唔會空手你啦，有備而嚟噶嘛啦！咁大方嘅啊！你都覺得冇咁大方嘅，個真係冇咁大方嘅。嗱，呢個準備俾你同 BB 嘅，攞去洗下。呢啖咩？真係到啦！哇！俾你嘅呢度唔多唔少。我哋嘅關係就值一啖。我同你嘅關係係真係值一啖嘅啫。不過咧，今日你哋爛到個持股定出晒 BB 同我嘅關係咧，我都可以再加多啖嘅。哇！多謝你先。呢度咧就少少意書，你就唔好打斧頭啦。希望 BB 咧就身體健康，快高長大。呢個叫老豆。喺廣東咧，屋企有小朋友出世咧，全部親戚朋友咧會過嚟掘薑醋嘅。嗱，咁掘完啲薑之後咧，就會加啲甜醋啊、雞蛋啊、豬腳咧，就煲成豬腳薑，送俾啲親戚朋友啊、好友咁樣咧，就代表報喜。我哋呢度食飯咧，最中意試下媽咪啲手勢，所以話喺順德咧，家家戶戶都會出一個廚神。OK， 好，唔使客氣啊，試試我啲手勢。其實合夥做生意咯，揀啱拍檔呢就好重要嘅。首選呢就一定要揀人品善良嘅，能力差啲嘅話呢都冇所謂嘅。但係善良嘅人品呢就一定要放喺第一位，因為品性善良嘅人呢講嘢呢就比較好說話，而且呢做起身呢就會比較志同道合。有時啦，大家好商好量，互幫互助，咁樣先係拍硬檔㗎嘛。